完早餐，走去對面呢個市集，都好多嘢睇㗎喎。打返個 Y 鏡先。琴晚就為咗影嗰個噴泉，嗰個噴泉真係唔係好掂啊！一左右個喇叭大聲到咧，真係唔聾都聽到。仲要個喇叭叉到阿媽都唔認得。又話講到個噴泉，又話全中國第2高。唉，睇完之後都好後悔走去睇。哇！有腸粉食。我都好中意睇呢啲市集喎，呢啲即係我覺得好睇過去街市好多。佢真係會有啲生貨喺度。你睇下呢啲雞，你睇下佢條頸，條頸冇晒毛。呢啲雞擺到明都唔係啲咩農場㗎啦。啊！呢啲係咩嚟嘅咧？我都幾有風味啊！行呢啲街市，哇！百香果酒啊，勁！糯米酒、紅桃 K 酒，好多種酒。開初睇仲以為賣蜜糖添，原來都係啲酒啊、醋啊咁樣。哎呀，有兩隻貓仔好搞笑。雞骨草、雞血藤，哇，都幾多呢啲嘅喎。牛大力，琴日喺呢條街見到有檔賣嗰啲菇，見到嗰啲咩菇啊，大大條，好似好抵咁喎。琴日嗰啲叫咩菇啊？啊，羊肚菌，買咗100幾蚊，好大條啊！翻去試下先。今日又見到嗰個阿叔喺度賣羊肚菌。哇！呢條街好多人嚟買餸喎。呢啲街市我比較中意睇，多嗰啲地攤啊、車仔啊，各式各樣。我哋嗰啲街市太過規範啦，係咪？應該用咁講。我話麻麻地。哇！15蚊個嗰啲頭盔，哎呀，哼一哼都唔知會唔會爆。哇！呢度好多糕。哇！肇慶果蒸粽最出名，不過我又唔係好食粽，我比較中意食呢啲糕，五穀糕、馬蹄糕。賣燒味又有。琴日買咗啲蘋果，寫住咩野果、野蘋果，唔好食嘅。買咗啲龍眼乾，
自己搣嗰啲，平過深圳25蚊一斤，呢度15蚊一斤，差唔多咁大粒。地攤呢度咧就係一個街市裏邊，都佢好集中喎，賣菜就賣菜，賣魚就賣魚，一笪笪計嘅。不斷聽到咧啲微信支付、支付寶俾咗幾多錢，真係實在太方便。香港仲係要八達通現金。啲雞咁搞笑嘅，動起晒嘅反轉。咦，有馬仔喎！呢度出得㗎。2蚊。太多人啦，出返去先。而家去咗側邊，又有一個市場。唉，我唔入去啦，我諗都差唔多。賣棉胎，蒸籠布空調罩，空調罩我都睇下先。今晚去食自助餐，咁啊睇有咩食先。呢啲係 mousse 嗰啲嚟嘅，壽司啦。呢啲涼菜啦，呢個沙律啱我啊！呢個沙律啱晒我。羅馬生菜、蜆、蝦嗰啲貝殼類啦，有啲三文魚，有啲水果啦。我明㗎。紅茶、咖啡、果汁、水果。呢個烤土豆即係薯仔啊，幾好喎！睇落呢個係三文魚啊，呢個係嗰啲蒸扇貝，未開燈㗎，我自己走入嚟㗎咋。養生食品我就費事打開佢啦。有咩咧？泰式雞扒、泰式魚餅、咖喱海鮮喎，可以喎。炆豬手、例湯、翅中湯啦，糖水唔知咩糖水，冇啦，夠啦，都幾好。呢度仲有嘢飲添喎。我哋入住個酒店，咁入住個酒店之前咧，我喺門口影一影先。咁啊，呢度環境都幾好，天氣又好，太陽落山，紅紅地嘅色，一流。咁啊，而家望一望我哋個酒店正門啊，都可以喎，係咪？咁我哋酒店嘅右手邊，左右都有隻大笨象。咁啊，而家入去大堂睇下啦。
啲人好搞笑嘅，自助餐都排隊，使乜排啫？呢個就係個大堂，都大㗎個 lobby。啲人咧開始入場啦，自助餐都可以嘅間酒店。呢個係炒飯，鴨胸肉。影返轉頭啦，個泰式雞扒去嗰邊，因為嗰邊有人。咦，似木瓜嗰啲糖水喎。豬手唔啱喎，花海喎，咁啊都好多花。洗晒翻嘅話咧，沿住呢條大路。唔係喎，平時唔係個喎，平時啊，佢有個保存都幾多人嚟睇喎。佢如果保存點啊？保存就係喺嗰度咯。哎呦，見到啊大師兄。有啊，大師兄啊！大師兄，走去同阿大師兄打個招呼先。大師兄，大師兄，幹什麼？謝謝。都幾得意喎呢啲喎。不過咧，好似係嗰啲全即係全中國60%嘅花花草草、樹木、盆栽都係嚟自呢度橫欄。呢兩棵啲色都幾好睇㗎。呢個都整得幾得意嘅喎，一嚿嚿，好似嗰啲唔識講咧，好似假山定嗰啲樹嗰啲咁樣嘅。呢個都算有特色。晏晝嚟到順德食呢個18秒脆肉丸，我就麻麻地啦。入嚟食嘢嗰陣時咧，呢度都兩邊都有啲檔口仔賣下嘢，睇下啲檔口仔先。都好多人睇嘅喎。啲鹹濕嘢食。芝麻糊，呢啲係咪煲湯嘅咧？咁大桶嘅？五穀燕磨叫做。杏仁餅，花生，哇，3蚊包有啲貴喎老弟。順德特產。全部都係鹹濕嘢，都係零食，係咯。陳皮、茶葉。哇！啲拍片啊，好嘢喎！你睇唔睇啊？放上 YouTube。
花茶、醋啊，甜蜜醋好睇，可以試下喎。醋、呀，新疆特產。新疆特產。鹹魚、洗頭兼染髮。沖嘢飲。